中山東區石岐交界處利順津柏公館而家打緊特價，33方到我哋41方，總價只需要35萬起嘅，就可以買到我哋一個精裝修、現樓即買即交付一個複式單位。大家好，我係潮州仔 Andy， 歡迎大家收睇我呢個 channel。今日期同大家介紹呢個樓盤咧，就係東區同埋石岐交匯處嘅一個利順津柏公館嚟嘅，咁佢係現樓只有 A、B 兩座 ，total 咧係13層高嘅一個1.5嘅一個低密度一個住宅嚟嘅，咁佢所處嘅位置咧係成個石岐同埋東區嘅一個非常之密集一個人口交界處嚟嘅，就所屬係企灣道上面一個公寓盤，咁對面咧就係第4對住宅。保利林廊嘅，所以呢一個位置咧，相信大家有關注過中山嘅朋友都知道呢一個位置係人口咧非常之密集，同埋 CBD 嘅東區舊 CBD 同埋石岐嘅都喺呢附近。咁佢咧去到我哋香港咧都係講緊1個鐘嘅時間。而家行翻深圳灣嘅話，隔離前邊坐住5分鐘就有一個永東嘅直通巴士站嘅，票價咧50蚊去到深圳灣，90蚊咧就翻到我哋香港各個地方嘅，最遲一個班次去到晚黑8點20分。都有得翻去咁商業配套上面嚟講咧，呢度有幾個商圈圍繞嘅，包括我哋東區嘅利和商場同埋我哋嘅一個 Coco City 富益城、石岐嘅一個萬象匯，同埋一個石岐老大順，全部都係呢一個周邊，大概係10分鐘一個車程，全部都可以去到。行路嘅話咧，10分鐘只可以去到我哋最近嘅一個商圈，就係我哋紫馬奔富嘅。行快啲嘅話，10分鐘左右就係我哋前面呢條喜灣道前面行大概3個紅綠燈右轉就即到噶啦。咁呢啲係佢一個商同埋一個交通配套嚟嘅，因為大家去睇睇呢張圖，密密實實所有嘅啲配套、商配套或者係我哋一個公共配套、醫院，全部都係呢周邊片區密密實實嘅。因為呢度咧屬於舊嘅一個石岐同埋一個東區一個交界處嚟嘅，因為呢度咧可以講係而家基本上冇咩其他地皮只有我哋而家剩低嘅地皮咧就係對面嗰個頭先講到個保利朗悅嘅一個4.0小區冇噶啦。咁目前在售咧就有我哋5樓、7樓到12樓之間嘅一個單位。咁大家可以睇到有啲特殊嘅樓層咧，就有我哋而家睇到嘅呢一個空中花園嘅。平時咧呢度仲可以擺埋啲凳嘅喺5樓嗰度。等陣俾大家睇睇。咁平時我喺呢度食下煙仔或者係飲下咖啡都可以嘅。咁每層咧就有20伙嘅，16伙係我哋33方。咁4伙係我哋41方嘅，而家大部分啲貨源咧都係我哋33方嘅複式單位2層，咁剩低一套咧就係41方，總價嚟講35萬起就可以買到，帶埋精裝修。咁睇完呢啲之後咧，如果有興趣嘅話咧，大家持續睇落去，我帶住大家睇睇後面一個示範單位。我哋33方咧係總共咧做咗2個戶型俾大家睇嘅，就好似中海嘅40方咁樣。咁佢33方總共係做到我哋350幾尺嘅，樓上樓下各有空間。咁首先咧，左手邊呢一個係我哋入門嘅一個指紋密碼鎖嚟嘅，大家可以睇到。咁呢一個咧就摸起身係比較磨砂嘅，帶埋鐘仔呢啲全部都有嘅。大家可以睇到佢成個用料各方面個門呢啲都比較堅料啲，比較 OK 啲嘅。咁右手邊就係廚房嘅一個空間，大家可以睇到公寓嘅廚房仔咧，佢全部都用翻啲電磁爐嘅，所以用唔到明火。咁右手邊呢度咧就係我哋成個洗手間嘅一個空間嚟嘅，下面係馬桶，咁左手邊咧就係我哋一個淋浴房嚟嘅，配埋我哋成個大玻璃。咁裏邊咧就係我哋一個雕空嘅一個空間嚟嘅，左手邊擺咗4人台一個飯台，同埋我哋一個酒櫃。呢一個位置咧就可以擺多啲雜物大家望一望呢一邊嘅一個空間，除咗擺酒其他我哋去做翻啲儲物空間嚟嘅。咁廳咧就係咁樣一個空間嚟嘅，大概3米嘅一個空間，雕高咧層高就係4.5米嘅。坐喺呢度其實而家好通風嘅，大家睇到。件衫咧風一直喺度吹，呢度係朝北嘅，因為33方佢只有朝北同埋朝西2個景觀啫，出面帶住個露台，露台咧我哋係擺翻啲洗衣機同埋上面晾衫嘅一個地方，望出去咧2樓，而家我哋係2樓嘅一個景觀嚟嘅，望過去係我哋對面一個創意園嚟嘅，裏面係做啲手工加工嘅啲工廠，咁而家我哋賣緊咧就係5樓、7樓、12樓，5樓咧就望到個頂過去嘅，7樓、12樓全部都係望穿咗過去噶啦，睇到個景觀都非常之靚嘅。上邊咧呢一個係雕空嘅，上面仲有間房嘅，我哋上一上睇一睇先。
呢條梯咧，佢總共大概都係10級左右。上面望翻過嚟呢度係做咗成個米，即係我哋講緊6隻床，米6嘅一個床嚟嘅，米5嘅床啊。咁瞓2個人係冇問題。咁佢缺點咧，佢就只有做到單邊落床，佢做唔到3邊嘅。咁梳妝台呢度全部都 OK 嘅位置，呢一個位置都夠嘅。其實褪埋出嚟少少都冇問題嘅，褪埋出嚟少少咧，佢至少可以做到2邊或者係3邊多一少少邊位咁樣落去。咁呢一邊嘅一個窿咧就係正常，呢個窿係細啲嘅，有啲窿係大啲嘅。等陣俾啲大啲嘅窿俾大家睇。咁呢間圍翻落嚟而家嘅一啲特價單位就大概係35萬左右就可以攞到呢一隻33方。呢度租金咧就大概去到1800蚊嘅。咁除咗呢一隻單位之後咧，隔籬仲有一隻佢上面可以做到2間房嘅。咁呢一隻咧而家係精裝修交付咁佢個交付嘅情況又係點咧？俾個鏡頭俾大家望一望。呢一個咧就係佢一個精裝交付一個情況嚟嘅。咁呢度係現樓即買，咁佢基本上就可以交付噶啦。咁我哋再睇一睇下邊另外一隻先。我哋係3胎20伙嘅。咁睇咗隔籬嗰隻單位之後咧，我哋33方仲有另外一個戶型俾大家睇嘅。咁入門呢啲都係有嘅。前邊呢一部分咧，基本上同我哋頭先睇嗰隻係一模一樣嘅。主要咧就喺後邊嘅一個空間。咁呢一個空間咧，佢呢度就做埋成排嘅一個定制櫃噶啦。同埋我哋上面呢一個位置，佢會長少少，佢中空嘅 view 咧就短咗少少嘅，因為佢多咗一間房嘅一個空間出嚟。咁平時我哋食飯可以喺呢一個位置。櫃咧，頭先個櫃做呢度，佢而家個櫃咧就轉翻喺呢一邊呢一個位置嚟嘅。但係其實成個佔地面積同埋我哋一個面積段咧，全部一樣33方嘅。空間上面嚟講都係講緊3米，望出去嘅景觀咧，呢一隻都係朝北嘅。可以望到出邊。同埋晾衫嘅地方都一樣，唯一個區別咧就係我哋上面嘅一個空間唔同。大家可以上嚟望一望先。我哋上面咧頭先只有1間房，佢而家呢度咧佢做咗2間房嘅。呢度可以做埋一個平時書房或者自己飲茶休息嘅梳化一個地方嚟嘅，或者擺張梳化床都得嘅。或者係擺翻一張米2米5嘅床都可以擺到。總共咧就2間房，呢邊就係主人房裏邊噶啦。直接擺張6隻床擺呢一個位置空間。佢就做到雙邊可以落床嘅。咁裏面呢個窿咧就比較大啲，比我哋頭先嗰隻大啲嘅。佢嘅儲物空間就多啲空間出嚟，仲做咗個咁嘅門俾大家睇。咁呢個門其實可以做埋啲磨砂嘅，就睇唔到裏面幾亂噶啦。平時咁呢隻頭先都講咗啦。特價而家做翻35萬左右就可以攞到呢一隻單位，5樓、7樓、12樓。除咗呢2隻之外咧，我哋仲有一隻41方嘅，但係佢而家剩得1套。雖然係剩得1套，不過咧，Andy 都帶住大家望埋。最後呢一隻咧就係我哋而家呢度最大一個即41方嘅。咁就剩得最後一隻噶啦，冇噶啦。所以俾翻大家睇睇41方呢一隻嘅一個間隔同埋環境係點樣嘅。入門咧，大家睇到呢個空間都比較闊嘅，因為41方呢隻咧，佢上面呢啲全部係連埋一齊嘅，佢中間都只有呢一個中空位置，所以個使用空間都比較大啲。左手邊係我哋一個洗手間嘅一個空間嚟嘅。咁出咗嚟咧，佢洗手盆咧，佢係擺喺出邊嘅，真係方便咧。平時唔會話互相去打擾到咁樣去使用。廚房咧就做喺呢一個位置。平時個吧台做喺呢邊嘅。佢個電視咧有幾得意嘅，個電視咧梳化擺喺呢度，佢居然個電視擺喺呢度喎。大家睇到插座全部喺呢度嘅。咁就係叫我哋坐喺嗰邊睇電視咯。咁平時呢一個位置唔坐啦。咁出面仲有一個露台嘅，大家望一望。露台空間就比我哋頭先33方嗰隻就大少少。樓上咧仲有2間房。佢呢度咧覺得比較 OK 啲，佢呢啲樓梯咧做嘅手工同埋用嘅料咧都比較靚仔，同埋比較新穎啲嘅。上面就2間房，第一間房喺呢邊帶埋我哋嘅一個窿窿。咁呢個窿咧係偷出嚟嘅。右手邊仲有另外一間房，呢間房就帶埋個窗嘅。咁呢一間咧就剩得最後一間噶啦。總價要50零萬嘅。咁我哋33方同埋41方，一個30幾萬，一個50幾萬。
相差即係講緊100尺相差咧，就去到20萬嘅，所以我覺得性價比唔高啊。所以而且咧又剩低咗一間啊，所以咧就都係俾大家睇睇咁樣。主要咧都係要睇翻我哋33方啊嗰一隻嗰兩個戶型啊。咁如果咧呢邊過嚟睇樓嘅話咧，就直接撥打電話611999646聯繫翻 Andy，或者喺上面 WeChat 或者 WhatsApp 都係聯繫到我嘅嚇。咁我會俾個詳細嘅價單。咁呢一個咧。睇翻大家選翻我哋東邊即係北邊嘅朝方位，或者係我哋西邊嘅嗰個都可以嘅啊！而家都可以俾啲大家嘅景觀俾大家咁樣望一望啊，景觀都唔同嘅，但係價錢咧啊基本上係差唔多啊，而且咧我哋會安排部7人車咧免費喺香港接送大家過嚟睇樓嘅，全程係免費嘅啊，贈送大家嘅管理費同埋啲家私家電啊都有嘅。咁我哋嘅呢一期嘅節目咧就差唔多到此為止啦。如果中意呢個盤啊，中意潮州仔 Andy 呢個頻道咧，大家不妨俾個 like 同埋 share 出去俾啲朋友仔睇。你哋俾嘅 like 咧係我最大一個動力嚟嘅。對於大家嚟講，石岐同埋東區咁嘅一個繁榮同埋人口密集嘅一個地方，其實揀翻呢度一個投資價值咧，就比翻我哋而家其他嘅地方會性價比高。即係投資嘅一個。性價比會高啲嘅，呢度始終市中心啊，咁1800蚊嘅一個租金咧，維翻落嚟都4、5厘嘅一個回報嘅，有興趣嘅話咧，即時聯繫翻 Andy 呢一期嘅精彩節目啦，到此為止，下一期再見，拜拜。